又輾轉之下咧，又去翻佢嘅出生地啦，就係嗰個底比斯。咁去翻自己個故鄉，但係佢唔知㗎，佢唔知自己喺嗰度出世，唔知係嗰個王子嚟㗎，亦都冇人知道有呢個王子出現。咁嗰陣時咧，呢個底比斯國王咧，俾呢個妖怪啊搗亂啊，咁要人解開個謎底，咁佢先可以打贏呢個妖怪嘅。咁呢個謎面咧好得意喎，原來以前卡通片咧或者以前玩啲謎語咧都玩過喎，就係佢就問啦，咩動物朝早4隻腳走，中午咧2隻腳走，晚上咧就3隻腳走，即係點樣行路啊？朝早4隻腳行路，中午2隻腳行路，晚上就3隻腳行路。咁如果有聽過呢個謎語嘅人咧，就知道答案啦。咁我節目最尾我就會開估啊，而家唔開估住，大家諗下先。咁咧，阿伊底帕斯咧就答啱咗咯喎，咁趕走咗呢個妖怪啦。咁佢幫呢個底比斯咧解開呢個困境啦。咁啲人咧就封佢為王喎。點解咧？因為當時候個國王唔見咗，咁唯有推個新王出嚟。咁佢而家做咗英雄啦。咁啲人咧就叫佢推佢做皇帝啦。咁以前咧就有一樣嘢就係咧，邊個做皇帝咧就可以攞晒前朝皇帝嘅所有嘅財產，包括老婆。所以咧嗰個皇帝嘅老婆咧就成為咗佢嘅老婆啦，就成為咗呢個伊底帕斯嘅老婆啦。咁冇乜嘢啦，咁樣生活啦，仲生埋仔女添。佢哋即係佢同其實即係佢阿媽，佢就生埋仔女添。但係後來咧，唔知點解喎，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呢個底比斯呢個城邦啊，又有瘟疫啊，又有戰禍啊，啲大肚婆啊難產啊，啲船又沉啊。咁咧點解有啲災禍咧？跟住然後咧，阿伊底帕斯咧就去揾啦啊，點解會有咁嘅命運啊？點解個神啊要點樣懲罰佢哋啊？